港人北上系列過嚟深圳羅湖，唔係揼骨，唔係食火鍋，帶大家去做一個靚 facial， 跟落嚟啊！嗱，就喺慶安酒店嘅20樓啊，喺地鐵過壩站行過嚟咧，都係3-4分鐘啫。呢間店咧，香港好多香港人都推薦嘅，我哋上去體驗一下先。入嚟見到一個重慶酒店，往前右轉，坐電梯到20樓嗰度啦。你好，係做 facial 㗎嘛？係香港朋友介紹過嚟嘅。哦，咁我同你介紹一下，好我哋嘅項目都喺呢度。佳佳，我哋經常捱夜咧，皮膚比較乾，又比較多油，又多痘痘，咩項目先適合我哋做呢？一般你哋第一次嚟嘅話咧，我都建議你哋可以試呢個黑臉娃娃，佢嘅作用咧就係美白收毛孔，然後咧去黃。哦，3位數可以體驗咯喎。全程做幾耐嘅呢？全程嘅話係個半鐘、90分鐘咁樣咯。哦，大概分幾多 part 㗎？我哋有清潔，清完潔之後咧就幫你按摩、去黑頭呢啲都有嘅。然後咧按完之後咧就可以幫你哋補下濕，補完之後先至做呢個。做完之後你個皮膚係即刻可以睇到效果嘅，好好嘅。咁我哋等陣對比下啦，試下。好啊，好，呢邊啦。我而家同你試下面部嘅油質，有冇搽防曬呢？冇。同你用洗面奶洗下哈。佳佳做咗呢行幾多年？10幾年咯。一般我哋呢啲30-40歲嘅男性應該點護膚呢？平時做完 facial 翻去嘅話，要敷面膜，敷完面膜自己要保濕。而家係同你敷嗰啲黑頭到出液吓，一陣間同佢去黑頭。噴緊呢個有咩作用？噴呢個係打開毛孔，一陣間清潔嘅話就好清啲。而家開始同你做清潔吓。我呢個掛緊嗰啲就係黑頭。表面嘅油脂一陣間用針清，針清嘅話係清嗰啲比較深層嘅油脂多係咪會導致多痘痘呢？係啊，嗰啲毛孔堵塞咗。而家用針同你清，而家係同你收個毛孔吓。頭先清咗潔嘅話，毛孔係打開，然後咧而家係用個收縮嘅精華同你收下個毛孔。而家同你刮下多餘嘅鬍鬚吓，而家同你收下條眉吓，開始同你做面部按摩。做完有冇謝霆鋒咁靚仔呢？有，你本身自己都咁靚仔係嘛？你只要 keep 住嚟做 facial， 你個皮膚就一定唔同嘅。而家同你做精華導入補下濕，嗰啲敏感嘅皮膚嘅話，做完呢個之後咧，佢係可以修復嘅。攞鏡俾你睇下，呢邊嘅毛孔咧吓，即刻可以睇到係收咗嘅。同埋呢邊冇做嘅話，嗰啲皮膚嗰啲毛孔咧係好大嘅，好明顯喎。而家同你做個黑臉娃娃啦吓，做完之後咧個皮膚咧即刻可以睇到個效果。而家開始啦吓。一般做一次呢個黑臉娃娃可以 keep 到幾耐？佳佳20幾日咁樣咯。需要成日做嘅？唔需要啊。哦，家下就完成啦，佳佳係咪？而家係抹完之後敷個面膜，一陣間你就可以睇到你嘅皮膚係完全唔同。而家同你敷個修復嘅面膜吓。如果女仔過嚟，一般會做咩項目多呢？鋪頭嘅王牌咧係灌膚同埋拔根，呢啲項目都好多人做嘅。即係護膚嘅嘢、面部嘅嘢就冇分男女嘅。冇分噶，15分鐘吓。呢個燈咧係促進皮膚吸收得好啲嘅吓。2000 years later， 面膜 OK 啦吓，而家同你拆咗佢啊。呢個係同你搽保濕噶。OK 啦吓，我攞個鏡俾你睇睇，你自己睇睇。哇，好似後生咗10年喎。因為頭先個皮膚係好油，同埋嗰啲黑頭咧，嗰啲係冒咗出嚟嘅。而家清完之後咧，個皮膚係靚咗好多，透氣咗好多，你自己應該有感覺嘅。唔使交俾人啦，真係。今次嚟羅湖做 facial 咧，服務好，體驗好，而且有驚喜啊！睇下個樣就知道啦。深圳有咩好食好玩嘅地方，記得話我知啦。